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快樂主義嘅 channel。今集濟州，下集你就會去西南線一日團。導遊呢而家就車我哋去第一個呢行程以外嘅小景點神秘道路。睇上去好似一條上坡路，但係當呢架車剎停嘅時候呢，佢就會有向前衝嘅錯覺。實際上係一條傾斜3度嘅下坡路，只係因為周圍嘅地形、樹木同地貌，令人誤會佢係一條上坡路。感覺看到雪了哈，韓國本人呢，喜歡到這來旅遊度假，來到這些，因為這是路向住漢拿山進發，沿途咧都會見到公路上邊仲有好多積雪。漢拿山係位於韓國濟州島中心，海拔1950公尺，係韓國嘅第一高峰同埋3大名山之一，亦都成為咗世界自然遺產。導遊話好多韓國人會嚟漢拿山呢邊度假，度亦都有得滑雪啦，同埋亦都有一啲自然嘅景觀咧，而吸引咗呢度成為熱門嘅旅遊景點。本身咧報呢個漢拿山一日團咧係諗住帶媽咪咧嚟漢拿山睇雪嘅，點知咧嚟到咧就冇乜雪啦，咁本來都有少少失望。跟住我媽咧行咗去另一邊咧，都見到比較多積雪啦，咁嗰度都可以影下相，都好開心。見到嘅雪唔多，但好好旅程每日都有太陽，風景都好靚。下一站咧就嚟到濟州島呢間好出名嘅網紅打卡 cafe， 係以骨子做主題。呢度嘅裝修好靚，除咗有好多吉字，仲有好多懷舊嘅家私同埋復古嘅擺設可以打卡啦。我哋好早嚟到呢，好多人啦，我諗好多都係跟團啦。咁我就點咗一杯骨子汁啦，佢好似梳打咁樣嘅，有一個骨子嘅 cheesecake 啦，味道都唔錯噶。你食完之後呢，就可以喺出邊嗰啲骨子樹嗰度打卡，都好推薦大家。如果嚟濟州呢，可以係揾呢啲咁嘅打卡 cafe hea下咯。咁我覺得呢間食物啊、環境呢，都係好值得嚟嘅。下一站呢，就嚟到柱狀節里帶，佢係位於濟州島西歸浦市嘅一個著名嘅景點咧。因為漢拿山火山爆發，熔岩漿流入海中而急速冷卻，而形成一條條嘅柱狀一啲壯觀嘅景色。咁呢度咧需要買飛入場，導遊已經幫我哋買咗飛。跟住導遊就車我哋嚟食啊！咁我哋見到有任達華王街，都係專做遊客，開頭都會驚會唔會好伏啦。始終近海呢啲海鮮都好新鮮啦，同埋佢份量都好足啦，好多海鮮。咁呢2日食嘅團餐呢，都比我想象中唔錯。嚟到合財海水浴場，導遊有介紹我哋一間有吊床嘅好出名嘅打卡 cafe。咁但係因為我哋時間有限啦，附近周圍行下買杯咖啡，好靚啊！依家咧嚟到顏月一海岸線，咁而家行緊去咧咖啡一條街嗰度啦，去一間我想去嘅 cafe 啦，食甜品。呢間呢，我見好多網紅都話太甜，我就唔諗住試呢間啦。呢度呢，就係好出名嘅咖啡一條街。即係如果你阿爸咁我就揀咗呢間好似巴黎好有度假風嘅 cafe， 因為頭先呢，我唔肯定有冇時間會嚟到呢間 cafe。頭先呢，我已經飲咗連鎖店嘅咖啡啦，咁所以咧嚟到咧，我就淨係嗌咗杯茶啦，嗌咗個藍莓酥啦，仲有嗌咗一個粟米酥。粟米酥咧係好好味，茶咧係冇味嘅，好似個茶包就咁擺喺一杯凍水裏邊咯。所以飲品我就唔推薦咯。咁但係可能佢其他咖啡可能 OK 嘅。進金來遇見你嗰種咧，好勁嗰種風，好大風啊！
moments later. 酒店嗰度落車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去咗酒店對面保健路有一間食炸醬麵、豆腐湯同埋餃子都唔錯。The next day. 早晨啊，而家落咗嚟酒店樓下食早餐啦，咁我就攞少少沙律先。呢兩日都報咗一日團咧，呢兩日先買咗個早餐喺樓下食咯。沙律咧都有好多款式，麵包都有好多款式。有啲牛奶嘅粟米片啦，仲有小籠包啦，同埋意粉，有麵包布甸啦，有太陽蛋啦、烚蛋啦、炒蛋都有，仔煙肉、薯角呢邊咧就係食韓式嘅早餐，試下呢個韓國嘅肉先，有一啲韓國嘅前菜。啱啱諗住試下個鮑魚粥，跟住晚就加咗水。有海帶湯，甜品區有貝殼蛋糕啊、布甸同埋一啲冬甩啊、芝士蛋，仲有好多款唔同嘅水果。呢日嘅行程咧好 chill 啦，咁我哋喺酒店慢慢食個早餐 buffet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嚟到濟州嘅 London Bagel Museum。咁呢間呢係我喺首爾好中意食嘅 bagel 啦。每次嚟呢都會有選擇困難症啦。佢款 bagel 呢試過好多款都好好食。呢度呢好多搽 bagel 嘅 jam 啊、cream cheese。每次嚟見到佢哋嘅周邊產品，都覺得好靚好吸引，公仔啊、環保袋啊，同埋仲有啲明信片。跟住呢，就落咗樓下住個海食 bagel 呢，好正。仲有焗爐可以翻熱啲 bagel， 會有 detox water 同啲餐具啊、餐紙、茄汁啊、芥末可以自己攞。上次試過松露蘑菇湯，好香嘅松露味，仲有啲芝士碎，加埋個葱同埋南瓜嘅 bagel， 兩個都好好食。個葱加埋個 cream cheese 好夾。比起首爾行得好舒服啦，冇咁多人。行咗一陣呢，我哋就嚟咗啦 London Bagel Museum 嘅姊妹店 Cafe Lea， 佢哋呢都係同一個老闆，最出名呢就係食佢哋嘅 scone 啦，蛋糕都唔錯㗎，都好鬆軟。呢幾年呢去韓國呢都經常都會嚟，上年呢去首爾呢都有拍到 vlog， 有興趣就可以重溫下。我哋去嘅時候已經好硬少嘅選擇咯，每次嚟都會點嘅 Carrots Cake 已經買揀咗個 Victoria Cake 啦，同埋肉桂蘋果嘅 scone 啦，呢個咧係我每次嚟都會點嘅，唔會好乾啦，因為上面有啲牛油啊，加埋啲 jam 咧一齊食，覺得好好食。橙冰茶同埋咖啡啊，都係一如以往咁好飲。
翻酒店，我哋酒店樓下咧有個賭場，咁我哋入咗去行個圈嘅便利店，買咗呢個網紅嘅娛樂，我覺得冇乜特別。第二朝嘅早上落嚟食早餐，咁我沖杯咖啡先。佢呢度可以沖杯 Ice Americano。尋日都冇食到個麵，咁我試下個麵先。今日第二日落嚟食早餐咧，佢啲嘢食有少少唔同咯。今日就有呢個拉麵咯。試下個青魚先。以前咧都好中意整嘅，試下先。天行下呢個超市，因為上次喺首爾咧喺樂天買咗啲泡麵都幾好食。咁而家咧上咗嚟第一層咧，佢就有一啲嘅棉被咯。咁喺依家咧喺首爾東大門好多人會買呢啲被，韓國嘅香人咁平啊，12,000差唔多13,000won咯，咁約香港70零蚊度咯，咁啊都好抵。不過生果嗰啲就唔買翻去啦，因為太麻煩。呢隻脆肉瓜咧喺香港都有得賣啊，賣韓國嘅食材嘅鋪頭都有得賣。呢個我攞過嚟煮韓式豆腐湯都幾好味。之前咧睇黑白大廚，我唔記得佢哋嘅名。係啊，總之喺復活菜嗰兩位出嘅湯嚟。韓國咧就好多呢啲咁嘅植物，嗰啲葉嘅唔同嘅海鮮啦，同埋蔬菜。上次有團友帶我去過樂天超市買啲手信啊、零食啊，同埋啲泡麵咧都好好食咯。咁我就盡量揾啲香港冇嘅泡麵。上次第一日嚟食嗰間 BBQ 炸雞，因為嗰日食咗 BHC 覺得唔好食咯，又乾啦，同埋佢嗰個芝士好漏啊。繼續 encore 食炸雞。喺首爾同香港食唔到咁新鮮、咁嫩滑嘅炸雞，返香港之前呢，點都要食多次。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啊！咁我又係時候返香港啦。濟州周圍有好多好靚嘅沙灘啦，同埋亦都有好多好靚嘅打卡 cafe 啦。周圍亦都冇乜人。濟州係一個好適合度假，有好多自然景觀。咁今集嘅分享嚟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